詩篇91篇，詩篇91篇咧可以分開3部分嚟講嘅。咁實在咧就係3節到8節啦，9節到13節啦，同14到16節嘅。咁咧我哋咧就會分開唔同嘅段落嚟咁嚟思想呢段經文嘅。呢度首先話咧，住在至高者隱密處的，必住在全能者的蔭下。當我哋咁諗呢樣嘢嗰陣時，當我哋梗係諗住耶和華的蔭下或者全能者的蔭下，神係無處不在噶嘛。咁既然係咁啦，咁即是話咧，神嚟去到邊度都會喺嗰度嘅。咁我哋永遠都喺神嘅蔭下啦。咁嗱呢個咧係啱嘅。尤其是我哋從新約角度嚟睇咧，呢個一定係啱嘅。但係當呢個詩人寫呢個詩嗰時咧，呢個係舊約啊嘛。佢哋真係有一笪地方，佢哋叫做全能者的蔭下嘅。咁咧呢個我哋叫做聖殿啦。咁呢首詩咧喺耶路撒冷嗰度寫嘅，所以嗰啲人咧感覺上咧係真係住喺全能者的蔭下嘅。你諗下個聖殿喺一個山嗰度嘅，咁咧日出嗰時係嘛，東山咁係嘛，西邊嗰啲人咧就喺個聖殿嘅影子之下啦。咁到太陽下山又調翻轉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作者咧喺耶路撒冷嗰度咧，感覺到咧神嘅親近存在，所以佢寫呢首詩嗰時咧，佢覺得好被保護。唔係淨係因為耶路撒冷城牆係厚，我哋知道係嘅，有笪地方係21尺厚嘅佢嘅城牆。呢個作者呢個詩人咧覺得咧，佢最被保護嘅原因咧，就因為咧聖殿咧係喺嗰度，佢咧就住喺耶和華咧嘅蔭下啦。咁佢呢度一開始講嗰度咧，佢就話耶和華係個咩咧？係個山寨啦。耶和華咧係佢嘅避難所啦。嗱呢啲咁嘅語言咧係喺一個戰爭攻城咁嘅情況之下寫嘅。仲有嘅喎，呢度講到瘟疫啦，呢度講到白日嘅飛箭啦。好明顯咧，佢第一個比喻咧，你點樣代表神嘅保護咧？就係一個攻城嘅情況嘅，喺一個攻城嘅情況之下咧，神咧係佢嘅避難所，唔係因為個城牆夠厚，而係因為咧神嘅同在。今日我哋都係噶，今日我哋面對好多戰爭係嘛，或者好多嘅挑戰，究竟有乜嘢使到我哋覺得有安全感咧？究竟係神嘅同在或者係我哋嘅有第二啲嘢，我哋覺得係好安全咧？